Charmaine Carol，你哋探咗蘇婆婆幾耐度啊？到而家為止大概1年多啲啦。係啊。好啲唔知12年啊。哇，好你係仲好記性。係啊，咁我想問阿 Charmaine 同埋阿 Carol 咧，你探阿蘇婆婆之前同之後，你覺得有啲咩轉變啊？蘇婆婆即係一開始同而家。哦，蘇婆婆啊，好精神啦，好健談啦，而家係啊，我哋好多話題，即係有無盡嘅話題去傾咁。次次咧，我哋都諗到嘅，去條超市啦，唔緊要，講唔完啊，係啊，開朗咗好多，係咪啊？我哋都開心，成日啲笑容都滿面咁。同埋我都觀察到阿蘇婆婆好似行路都行好咗，係咪啊？其實佢好犀利啊，因為之前咧我哋探佢呢度見氣咯，做一支嗰個鋼鐵啊，將螺絲咯，我而家唔掹得咁，唔掹得，但係我覺得佢係行好咗咯，比我第一次見佢嘅時候。我哋見到明顯見到咧，蘇婆婆以前我哋探嘅時候咧，條腰唔係好，係啊係啊，咁但係而家食咗，佢越嚟越好，又好咗。但係咧，佢真係好叻女喎，因為佢最近咧係整親過嘅，半年前係咪都有成半年啦？佢係真係再跌親嘅。咁後尾我哋再探佢嘅時候咧，係一定要用架個 walker 係啦，而家你見到佢咧過咗個幾月啫，只係個幾月。我做咗手術第二日已經仲行得好。係啊係啊，嗰個係你先就已經好第二個嘢咯。同埋仲有一樣嘢最重要啊！之前咧話咧影相嘅時候唔好影我啊。係啊。而家咧今日我哋同佢影咗幾次。係啦，面色好咗好多，係啊，真係。即係喺吉隆坡嘅時候，我嘅相係比我本人相鏡好多嘅。相鏡，真人靚過相鏡啊！你似個女似你啊？唔知同似又唔似。個女靚啲嘅。譚婆婆你好啊！哎呀，我想問咧，我哋有阿招太咧嚟探你咧，嗰個義工探訪服務咧，去你屋企度探你咧，去探你嘅時候，你覺得點啊？我覺得好開心。係啊，點解嘅？因為係咪有人嚟陪下你啊？咁樣啊？係啊係啊。係啊，你平時係咪好多時都係自己喺屋企啊？係啊係啊。係咪有陣時都會悶啊？嗬。係啊。係啊，阿招太啊，我想問下你咧，探咗譚婆婆一段時間啦，咁你覺得如何啊？即係參加呢個義工服務。我會覺得自己都好開心，因為我見到我探訪嘅婆婆，我都開心嘅時候，我就覺得好開心，同埋我都會覺得對佢哋嚟講，即係除咗精神上面啦，咁佢哋同人傾下偈啊，都會令到佢哋會健康啲。係啊，係啊，同埋你探佢嘅時候，你同阿譚婆婆而家都越嚟越熟咯，嗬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咪啊？就見到好似朋友咁，係咪啊？你哋都好熟絡啦，已經係咪啊？之前一排咧收到話，咦，譚婆婆唔舒服，嚇，咦，唔舒服，咁即係點啊？但我又唔敢問，係，即係我諗又唔方便，係咁多，係，因為有一段時間都冇談。係啊，都會擔心咯，即係好似朋友咁。如果你哋身體有咩事啊，咁啊個阿義工阿招太都會擔心你咁樣咯，係咪啊？好似屋企人咁，好似朋友咁啊，嗬，係咪啊？好啊，多謝晒你，咁我哋繼續參加呢個服務啦，好唔好？好。